嗨，大家好。前幾日咧睇嗰啲視頻，有一個咧教我哋整香港傳統嘅缽仔糕。我睇佢嗰個用嘅份量啊，用嘅材料啊，都好似幾簡單咁喎。咁又好似好耐都冇食過啦。有啲懷念啊，所以今日決定自己親手試下。希望做得出嚟似模似樣啲啦，可以食得噶啦吓。首先要做個粉漿，要用支米粉70克，木薯粉10克，仲有清水110毫升。首先我哋要將呢啲材料全部溝勻佢。好啦，呢個粉漿打到佢全部變晒液體啦，冇晒啲粒粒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先整個糖水先。糖水嘅部分我哋有片糖，我哋會用40克。我會用冰糖40克，另外仲會有清水140毫升。我將個片糖整細咗佢，如果唔係我驚會好難用啊。將全部嘅材料都倒晒落去。好啦，糖水嘅部分已經整好啦，糖漿就攤翻凍咗少少時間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加咗我哋嘅粉漿落去啦。剛剛整嗰個粉漿，記得要撈翻勻佢喎，如果唔係有啲粉咧已經停晒喺個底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溝翻勻佢哋啦吓。另外，我哋都要預熱個煲，預熱嗰啲碗仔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要預熱啲碗仔。好啦，嚟睇下先吓。OK 啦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哋今日買翻嚟嘅紅豆啦。不過咧，好似咧變咗紅豆蓉哦，都唔係好粒粒嘅。希望一陣整出嚟啲缽仔糕會有一粒粒嘅感覺啦吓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啲粉漿咧放入個碗裏邊啦。哎呀，慘啦！點解唔夠6碗啊？哎呀，咁我哋就攞起2碗先啦。咁變咗而家就做4碗啦吓。
好啦，蒸咗15分鐘，亦都焗咗5分鐘，睇下嗰個果點樣先吓。我睇下先吓。係瓊喎。哇，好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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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好熱，好熱，好熱！有啲水水，有啲熱熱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先，攞啲竹籤或者攤凍下佢啊。其實我諗都可以攤凍一陣喎。好啦，攤凍咗啦，我哋而家試下，睇下可唔可以整個完美嘅缽仔糕先吓。首先沿住個碗邊，慢慢挑起佢。試下先。口感都唔錯喎。雖然感覺咧就好似冇喺街外邊買嘅咁靚，但係口感係 OK 嘅喎。我諗下次咧可以做得更好嘅。有冇興趣啊？你哋都整嚟試下。Hi，訂閱咗我哋嘅頻道未啊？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